我自己個人時間，所以佢哋研究過我哋個口供需要嘅時間唔係太長嘅時候，所以將我哋加翻入去嘅啫。黃小姐頭先記者問咗一啲關於以前即係懷疑黃不嬌收授權票啦，嗰度頭先即係未問完啦，會唔會可以講？你講話懷疑佢收咩票？授權票係你嗰陣時係聽到即係街坊嘅傳聞定係點樣樣？可唔可以講？其實街坊係好肉緊㗎，個個都好緊張㗎，因為係自己攞錢出嚟㗎。仲有好多好似我哋咁，我哋已經去到某個年齡，或者好似啲老人家咁，佢哋已經係退休狀態。頭先你哋都聽到，根本下下都要攞幾廿萬出嚟，點樣攞啫？係啊，同埋我哋亦都唔係整咗啲乜嘢嘢就已經咁貴，對比人哋屋苑嘅時候，我哋貴咗好多㗎。咁大家係唔覺得需要去到呢個價錢，咁咪傾咯。係啊，但我哋只不過係保護自己，同埋我哋屋苑係用我哋自己啲錢嚟買嘅，我哋冇呢個權出聲咩？係啊。係啲咩人向你攞授權書或者授權？我哋冇授權書，我哋連身份證號碼都唔俾人嘅，就喺嗰啲開嗰啲會。係啊。但係咪知道有街坊係黃不嬌有派人收過佢授權票咧？我冇見到呢啲嘢，但係我哋每一次有事都會有街坊出聲會講嘅。我哋其實啲消息係喺我哋個區好快傳開去嘅。我唔理人哋喺媒體點樣講，我哋自己分得到邊樣係事實，邊樣係假嘅。係有涉及幾多個政黨啊？有冇涉及多過一個政黨啊？你嘅多過一個政黨係咩意思啊？知唔知你啱啱所提及嘅政黨叫咩名啊？我唔敢講佢哋啦，一陣間又誹謗又成。而家嗰啲法制我哋唔係好熟，我哋唔係我哋唔係律師，我哋唔敢講咁多嘢嘅。係啊，但就算你話其他街坊，大家都好驚，唔敢講咁多嘢㗎。不過我見到我哋已經不停咁樣干擾到今日嘅時候，所以我想講少少嘢嘅啫。黃小姐會唔會到而家其實都有即係受到騷擾啊？人哋人多，實會有㗎啦，咪唔講嘢咯，係啊，淨係咁咯。想問下，覺得嗰啲騷擾係點樣樣㗎？可唔可以形容下係要你哋點做啊？或者係點樣樣騷擾你哋？不斷打電話定係點樣樣？咁佢哋又未去到咁蠢，佢哋都有法律常識㗎嘛。係啊，唔會直接嘅，冇嘢係直接咁樣做咯。但係大家街坊，我哋自己心知肚明，我哋都好小心㗎啦。係啊，你而家今日我講咁多嘢，我都覺得我已經好危險㗎啦。但係唔講嘅時候，我哋不停咁樣。